講就要由15年前讀書開始講起，由讀書開始遇到你。我仲記得第一眼見到你行入班房嘅樣，個感覺係好深刻，好深刻。一齊讀書，一齊玩，互相整蠱，互相調戲。身邊嘅朋友全部都話我哋兩個似電視劇裏邊嘅冤家咁樣樣，會慢慢由鬥氣嘅同學朋友再成為情侶。我好彩喺讀書嘅第一年遇到你，一齊經歷咗呢15年，好開心呢15年你無條件咁樣支持我，同埋鍾意我，同埋信任我。哇！真係開埋呢個啦，我中意嗰個成日會自己無端端同啲植物啊、電器傾偈嘅你。我中意一個好可愛、好傻、好蠢嘅你。我好中意你會同我一齊去感受我嘅人生，好好照顧你婆。你蝦佢，你知未到？更加幸福嘅係，原來同你一齊係會附中一班好溫馨、好好嘅屋企人，同埋有一班好好嘅朋友、好好嘅兄弟姊妹俾我。但係身邊嘅人唔知道，其實你對於我嘅支持照顧有幾多，因為你從來嘅照顧同埋支持，你都係唔需要講出口，亦都唔會俾人知，但係就會默默喺背後支持你身邊嘅人，支持我，支持你嘅朋友，支持所有嘅。冇咗你嘅人生，我係想像唔到係點樣樣嘅，但我想像到間屋係會好多物，周圍都係。我好開心，好幸運，我哋一齊15年，同你出街拍拖嘅時候，我依然會有心跳嘅感覺。每一次出街捉住你嘅手，我都會覺得有心跳加速嘅。我如今鄭重承認你作我的妻子，並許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將永遠愛慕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願主垂鑒我的意願。雖然過咗英國，但係要幸福 ，OK？ 一定要幸福。好啦。我亦都好期待嚟緊嘅日子，會去叫你一聲老婆，我愛你啦喺度。